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就嚟到呢個翠雅山房咧去 staycation 啦。咁我就 join 咗一個 vacation 嘅 plan 啦。咁咧，我就而家同我 friend 一齊咧，就去翠雅山房嘅套房嗰度去住一晚嘅。咁呢個 vacation 咧，好似係會包3個活動啦。咁我哋就係咯，我哋就去睇下有啲咩活動啦。咁我 check in 嘅時候就同大家講啦。去翠雅山房啦，好似今次嘅 vacation 咧，我係會有3個活動嘅，分別就係去呢個文化道上啦，一個叫做尋字遊戲嘅嘢啦，同埋咧我哋會去 Coffee Flow 嗰度咧係學拉花，所以我都幾期待。一陣再講。Hello， 我哋終於上到嚟翠雅山房啦。我哋而家面前咧就去 C 座嗰度 check in 啦。咁大家嚟嘅時候都可以去 C 座。咁我哋去 check in 先啦。我哋入去啦！哇，好啦 ，Hello， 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房啦。咁我哋睇下，其實呢一間房有啲咩先？其實呢一度就係好普通嘅衣櫃啦，因為我哋今次係套房啦，所以我哋就有成個廳啦。咁其實衣櫃入邊咧，不外乎都有啲夾萬啦，有拖鞋啦。有啲浴袍嘅，咁大家可以嚟到都即係盡情睇用呢啲嘢啦。咁呢個隔離咧就係一個櫃啦，咁個櫃其實咧都冇乜特別嘢嘅，入邊就有2支樽裝水啦，有支樽裝水啦，同埋有個電熱水壺啦，咁都係啲正常酒店有嘅嘢啦。但係我覺得呢一間房最特別咧，就係佢個廳咯，因為佢個廳咧真係好中國風啦，之後佢又有啲茶葉俾到你啦，又有啲水壺俾到你啦，其實好似你去咗一個中國式嘅房間咁樣咯，所以我就覺得大家嚟到咧 book 套房都可以試下咁玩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呢個重頭戲，梗係嚟睇我哋間房。其實咧，佢呢一度啦，同埋前面咧都係有部電視機嘅。咁咧，其實你喺房入邊又可以睇電視啦，喺廳嗰度又可以睇電視啦。之後咧，隔離就有個雪櫃啦，咁雪櫃其實係冇嘢嘅，呢一度係有水供應之後就冇嘢㗎啦。由呢一度咧，有個好大嘅化妝台啦，咁你一朝早嘅時候咧，就可以好似啲公主咁樣喺度扮靚啦，唔知做乜嘢咁樣啦。然後張床咧又係好舒服好腍㗎啦，所以咧就大家嚟嘅時候咧就可以盡情享用呢個套房嘅設施啦。咁咧同埋呢個套房咧，平時啲人咧係會可能結婚啊嘅時候咧攞嚟做新娘房啊，然後我嚟斟茶咁樣，咁我就覺得哇好正咯！如果你可以有一晚可以喺度咁樣瞓，所以大家記得嚟嘅時候咧，有機會 book 套房就 book 套房啦。好啦，咁個廁所就係普普通通啦，有個企缸啦，有毛巾啦，係咯，都幾時正嘅，係咯，仲有啲，咦佢俾咗哇幾多嘢我哋，有牙刷啦、梳啦、浴巾啦、梳頭、毛巾啊，仲有呢啲。好啦，咁我哋一陣間就會去唔同嘅 activities 嘅時候，我哋再同大家講下啦。無聊劇場，婆婆飲茶，好乖啦乖啦你哋嚇，利是啊，俾啲利是你哋，利是，唉，仲有啲今年啊！俾啲今年你哋大啊，祝你哋連生貴子啊，3年抱兩啊！多謝，唉，多謝，都係我個孫女啦，
要嫁出去啦！你要好好錫我個孫女啊，知唔知啊？你唔好俾我發現你蝦佢啊！哎呀，婆婆你唔好喊啦，婆婆你多個孫女婿啦，你應該好開心先係㗎，你做乜嘢喊？你哋咧快啲生個室俾我抱下，咁我就開心啦。好啦，你哋練生乖先，好嘢！Hello， 我哋而家咧就啱啱 check in 完啦，同埋我哋喺樓上食咗少少嘢啦。之後咧，我哋而家咧就有第一個活動咧，就係文化導賞啦。咁我就應該會睇下呢一個古蹟究竟有咩咁特別啦。然後我哋就會有第二啲活動噶啦。咁我哋而家就去玩啦 ，Go！咁中區總共有6座建築嘅，咁每一座建築咧都有佢自己本身嘅特色嘅。就例如 F 座上層咧，其實係個展覽廳啦，佢內部嘅建築咧面積係大過其他建築物約5倍嘅，咁所以可以舉行一啲比較大嘅展覽啦。又例如 I 座嘅演藝廳咧，就係中區唯一座單層式嘅建築物嘅，咁為咗用嚟舉辦一啲嘅藝術表演啦，咁所以咧就將原本雙層式嘅建築進行一個改建啦，咁就打通咗2層，咁就可以方便舉行一啲藝術活動嘅。我哋而家咧就喺下區嘅文化館嗰度咧，繼續我哋嘅文化導賞啦。咁勞煩我哋嘅導賞員啦。歡迎嚟到饒宗頤文化館嘅常設展覽《百年使命》。饒宗頤文化館作為一個擁有100年歷史嘅建築群，佢前身用咗好多唔同嘅用途，由一開始嘅九龍關到豬仔館、荔枝角監獄、傳染病醫院、精神病院，再去到最近嘅麗康居，佢每個用途都回應返當時社會嘅需要。直到而家，文化館已經全面開放俾大家去參觀，亦活化成一個具地標性嘅文化平台，回應返而家社會對文化產業嘅需求。中區嘅天幕咧係嚟保護返2面嘅紅磚牆嘅。由於中區嘅紅磚牆係單層紅磚牆啦，如果長期受到呢個風吹雨打咧，好容易就會受到損壞啦。咁所以為咗保護返呢2面嘅紅磚牆咧，護法團隊就決定喺呢度起返一個嘅天幕。咁除咗可以保護紅磚牆之外咧，亦都可以喺呢度舉行唔同嘅文化活動嘅。我側邊呢個銅像係饒宗頤教授嘅銅像，銅像係由紀峰先生於2012年所創作。銅像身高1.8米，咁就比饒宗頤教授高少少嘅。呢個銅像係為咗紀念饒宗頤教授喺藝術上同埋喺文學上嘅創作而成嘅。好啦，咁咧我哋啱啱咧就去完呢個文化導賞啦，而家咧我哋就要試下呢個嘅 Treasure Hunt 啦，呢個尋字遊戲啦。但係我都唔知點玩。所以而家咧就我哋想翻去吹下三房啦，然後我哋就會去玩噶啦。咁由於咧啱啱嗰個位咧，我哋就錄唔到音啦，咁所以咧而家咧就由我再聲控多一次俾大家聽啦。我哋頭先咧就完咗文化導賞啦，一陣間咧我哋就會去玩呢個 Treasure Hunt 嘅。咁 Treasure Hunt 咧顧名思義咧就係攞咗張紙，然後揾印章，再將啲印章咧印落去，咁就可以有禮物噶啦。咁之後嘅詳情我都唔知我自己講緊乜嘢啦，係啦，大家就睇落去啦，拜拜。因為我同我朋友咧而家就諗住去玩啦，咁我哋就睇住呢個地圖啦，咁佢話上區都有3個嘅，咁我就係咯，我哋就去揾下先。人力車就應該喺我哋前面嘅，所以我哋就而家睇下人力車有嘅。Yes， 我哋揾到個啦，我哋揾到個啦。揾到一個，揾到一個。樓上應該仲有個單車咯。佢個輯咧係講緊饒宗頤文化館咧，由上中下區。雖然我輯得唔係好靚咯，但係佢係想講饒宗頤文化館上中下區，我覺得都幾特別。
我哋揾完啦，我哋可以上去換禮物啦。佢話如果我哋揾晒，我哋係可以上去換禮物，所以我哋上翻去換禮物啦，又要上翻去啦 ，Go！好啦，由於我個 friend 咧同我一齊玩完啦，行完咧，我哋都冇咗半條人命，所以咧，我哋而家玩完咧，去完 reception 攞份禮物咧，之後我哋就應該翻房唞下啦。我哋發現咗咧，原來個獎品就係一個好似 squishy， 然後有個 memo 貼寫住吹眼3項，係啦，係限定嘅。佢哋話係周不時都會轉嘅，所以就幾特別啦，幾靚咯，都幾舒服喎，但係冇乜味嘅，幾得意，大家可以嚟玩，然後攞啲精品小禮物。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嚟食我哋第一餐嘅 dinner 啦。今日咧都玩咗一日，都有啲攰啊。然後咧，我哋應該而家6點幾啦，食完 dinner 我哋可能就傾下偈啦，玩下啦。咁佢聽日咧就會有個 coffee flow 嘅早餐，同埋有一個拉花嘅 workshop 可以去玩啦。咁所以咧就都幾期待咯。我都好少飲咖啡，好少未試過做呢啲嘢。同埋啲人話出邊拉花咧一個 cost 都幾貴，但係我哋呢個 package 就包埋，我就覺得都幾划算，幾好玩。大家嚟到可以試下呢度啲餐廳啦，或者係咯，或者可以去隔離美孚，都好多嘢食。我哋就唔想喐嚟喐去，所以就喺度食算。係啦，係咁咯。咁我食完再同大家 update 我哋一陣做咩。我哋今日咧就完咗 day 1啊，之後就聽日再同大家 update 我哋嘅行程啦。然後我而家就要去卸妝，然後沖涼、瞓覺，耶！